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amptons Joyce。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到 Canary Wharf 附近睇一個屋苑嘅項目。呢個屋苑咧，其實佢已經係相對成熟噶啦，因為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已經有大約10個 block 嘅 building 係已經起好咗。呢度咧，成個即係呢個 community 嘅氛圍已經喺度噶啦。嗱，喺我哋嘅右手邊可以睇到，我哋有個 supermarket。跟住呢邊咧有個 wok noodle， 即係有個 Chinese 嘅restaurant。跟住呢邊咧就有咖啡店，同埋呢度咧呢邊咧亦都係有呢個叫做 Sunday Market， 其實都係一啲大家交換下物品啊，買下嘢食，即係 community 大家坐低可以傾偈啊，或者識朋友嘅地方。仲有就係我哋呢度有一個 NSH 嘅service 喺度嘅，即係如果係註冊 GP 啊，或者講係都要 walk in 嘅，咁我哋都可以用到呢個 service 嘅。咁同埋呢度咧有個類似 kindergarten。最近嘅車站咧係叫做 East India。咁我哋喺個站落嚟咧，可以見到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好 relax 嘅地方啦，有個湖啦，跟住咧側邊有咖啡店啦，有餐廳啦。我哋沿住呢條路行過去，見到嗰度咧灰色嗰棟咧，就已經係我哋嗰個屋苑啦。呢度有間 Tesco 嘅。咁呢度去 Canary Wharf 咧，搭一站5分鐘就可以到。呢度坐 Dira 15分鐘就可以到 Bank， 所以係非常之方便。周邊生活配套亦都係好完善，成個屋苑入邊亦都有自己小區嘅配套，所以呢個就係打工人或者係買一個自己住非常之合適嘅項目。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呢個樣板間。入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玄關位置。左右手邊咧都會有一個 storage 空間，呢個係設備間，佢有呢個新風系統同埋個洗衣機。呢邊咧係我哋另一個 storage room。咁呢度咧做咗呢個 cupboard， 跟住喺呢度咧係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。咁入邊咧亦都係磚已經鋪到頂㗎啦，跟住呢邊咧做咗啲架，同埋有個鏡嘅 cupboard 呢啲裝飾嘢。入嚟我哋先嚟睇一睇我哋嘅開放式嘅廚房同埋我哋嘅客餐廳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方正嘅單位，大約係5.5米乘以5.5米一個正方形嘅圓形。咁廚房咧亦都係包晒成套德國嘅 appliances， 係呢個 Bosch， 跟住我哋有嵌入式嘅呢個雪櫃，嗰邊係雪櫃，呢邊係一啲收納嘅空間。呢啲全部都係收納嘅空間。雪櫃就俾我哋嘅右手邊，跟住再喺呢個廚房出嚟咧，就係我哋嘅露台。因為我哋呢個 ground floor 啦，所以係會睇到出邊嘅花園。咁如果係其他嘅咧，就會係樓層高啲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睇到 Canary Wharf 啊，或者係可以睇到呢個 Stratford 嗰邊嘅景，睇你朝向係邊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埋個房，先嚟睇下我哋嘅呢一個 second bedroom。係啦，呢個亦都係3邊落牆，跟住咧再加仲有啲位可以擺個梳妝台或者係衣櫃。跟住入嚟主人房呢邊咧已經做咗入牆櫃㗎啦。咁呢個亦都係3邊落牆啦。呢個窗台位、挑窗位做得非常好。跟住喺呢邊咧就我哋嘅 ensuite。空間感係 OK 嘅，因為做咗個 shower crib， 跟住呢邊咧洗手盤同埋呢個 toilet bowl 都係一樣啦，鑲晒磚嘅，設計簡約，線條簡單。價錢嚟講 ，studio 係405千開始，一房咧係450千開始，2房係570千開始，3房840千開始。For more information，call 我哋啦。Thank you。